今日係我哋嘅粵菜系列，一齊同大家做一道茶樹菇乾鍋牛五花。主要食材就有4樣：牛五花烤肉片、茶樹菇、辣椒，仲有蒜，簡單到不得了，但係香氣超級絕啊！首先將辣椒切段，中意辣嘅話可以放多幾隻小米椒，唔中意辣嘅話就可以用青紅椒。蒜切碎，炒嘅時候呢，香味先會濃。太長嘅茶樹菇，我哋將佢切段。先處理下牛肉加啲生抽醃10分鐘，等佢有啲底味。鍋入邊嘅油稍微多加啲，燒熱之後先落茶樹菇，炸20秒就夠噶啦，撈起身備用。跟住將醃好嘅牛肉都放落去鍋入邊，同樣炸20秒，再潷起備用。另起一隻鑊，放少少嘅油，爆香蒜同埋辣椒。聞到香味出嚟之後呢，再倒入啱啱炸好嘅茶樹菇，將所有食材翻拌均勻。我哋再倒入牛肉，加少少嘅生抽，幾滴老抽，增加啲顏色，再加啲糖，平衡下味道，快速炒幾下，令每一片牛肉同埋茶樹菇都裹滿晒醬汁，就可以潷起身㗎喇。牛肉焦香，茶樹菇入味，大家得閒都喺屋企試下喎。好啦，今日先到呢一度，我哋下期見。